好啦，當你背完啦個表背完之後咧，後面呢抽係乜嘢嚟嘅咧？喂，呢抽咧係嗰個 key signature，OK，其實咧佢個擺位咧係有佢嘅一定嘅一個邏輯喺度嘅，只有呢一款擺法係啱嘅啫，OK，只有呢幾本擺法嘅啱，OK，其他任何擺錯咗位啊，呢個掉咗去前面啊，擺咗高音啲嗰個咧，OK，全部都唔得，得一個正確方法嘅啫。好啦，呢個係點樣睇咧？好，有個背法嘅，我哋咧要喺度畫翻條線先。OK， 如果佢係 sharp major， 佢嘅 key signature 嘅擺位咧，一定係咁樣分嘅，兩個、三個，然後兩個。OK， 見唔見到？一樣啦，係咪？低音譜又係咁擺啦，呢個 alto clef 又係咁擺啦。唯獨是呢一個特別衰嘅，指住第四條線呢個 tenor clef 咧，佢嘅分法咧係咁樣嘅。唯獨是佢係一個、兩個、兩個、兩個。OK， 佢就唔係2、3、2啊。OK， 點解要學呢個咧？因為咧佢有一條題目咧係會問你嘅。OK， 問你到底邊一個 key signature 嘅擺位係啱。OK， 咁好啦，呢個 key signature 咧有機會寫嗰陣時咧，如果佢得一個 sharp 嘅，咁咪就係寫呢嚿咯。佢兩個 sharp 嘅就會寫呢個。OK， 順翻住嘅 F sharp C sharp。如果我要加埋個 G sharp，咁咪俾埋上面嗰粒佢咯。F C G 要再出埋個 D sharp 嘅，咁咪再俾多粒佢咯。OK， 如此類推，逐粒逐粒變出嚟嘅。OK， 呢一個只不過係 maximum。如果我寫晒7粒出嚟，會係咁樣擺嘅。get 唔 get？有問題。OK， 咁啦，講完 sharp 啦，有 sharp 嘅口訣，當然有 sharp major， 當然就有埋 flat major 啦。咁 flat major 嘅口訣係點樣咧 ？flat major 嘅口訣係 fat boy eats all day。Girls can't， 今次冇啦，今次唔使 C sharp 或者 C flat 啦 ，OK， 今次又齊晒喺度嘅。咁你默表嗰陣時咧一樣啦，咁咪照寫啦。Fat boy eats all day, girls can't，OK， 動橫線 ，OK， 前面呢個係 name， 呢個係 sharp major 定 flat major 啊？呢個係記住呢個係 flat。咁佢有啲乜嘢 flat 咧？呢行點樣寫咧？喂，呢行咧係抄隔離嘅 ，OK， 見唔見到 ？F 抄隔離係咩啊 ？B flat 再抄隔離咧，跟住 A flat 再抄隔離咧，E flat 再抄隔離咧 A 咯 ，OK， 永遠都係抄隔離嗰個 F major 有咩啊 ？B flat 咯 ，B flat major 再抄隔離，全部都褪一格嘅呢個係 ，OK， 咁你就可以就咁寫啦 ，OK，B flat 抄 E A D G C F， 好啦，如果咁樣畫咧，係咪就畫完啦？唔係 ，OK， 大家經常性會漏嘅，我特登將呢個 step 跳咗嘅，你望一望啊！如果我咁樣寫，有啲咩情況出現咗啊？上面呢個叫咩名啊 ？B 咩啊 ？B major。點解呢個有 B major 噶？咁 B major 到底係一個5個 sharp 嘅 major 定2個 flat 嘅 major 啊？所以你千祈唔好漏。如果 flat major 個名咧，請你全部除咗 F 之外，你全部都要砌個 flat 俾佢。OK。如果係 flat major 嘅話，佢係 B flat major， 佢唔係 B major， 佢係 E flat major， 佢唔係 E major。唔好突然間過咗隔離屋嗰度先。OK， 一定要默啱呢兩個表，默錯你又再見。OK， 名錯好多嘢跟埋一齊錯，一定要默啱，一定要默啱。睇法同樓上一模一樣嘅。F major 幾多個 flat 啊？邊個 flat 啊？咁如果 D flat major 幾多個 flat 啊？邊5個啊？咁如果我要一個3個 flat 嘅 major 係咩 major 啊？冇錯 ，OK 就係咁樣。咁就同樣地啦。當你做呢啲題目嗰陣時，一數喂2個 flat 喎，對表邊兩個 flat？係啦 ，OK 就係咁快就做得到，一定要背啱。